假銀行條叫得真係 work 喎嚇！我讀得啊，梗係掂㗎啦。不過最重要咧就係享受實驗嘅過程。唉，嗰兩個貴你啊，O曬嘴啊！我唔係賣廣告啊，掂咪掂，不過依樣嘢就少啲啫。長揾長有啊嘛！飲杯！正啊，靚嘢，食嘢先。 Vous savez, après ce qui s'est passé, c'est très grave. Patricia n'est pas là aujourd'hui. Elle est à l'hôpital. Je ne suis pas très sûr. Après ce qui s'est passé, c'est très grave, vous savez. Très bien. Vous avez des papiers? Hello，老婆。你老婆喺度咯。啊，你咁搞錯，咁你又唔認得？唔係，老婆估唔到你靚咗咁多嘛。喂，小姐呢啲咩化妝嚟㗎？特技化妝啦。你咁咩意思啊？老婆，即係我咁樣衰。老婆，你好，唔係，我咪乜意思？喂，大仔。哇，好人啊，得我哋唔條棍嘅。係咯，司徒生平時唔咁 dry 嘅喎，應該係條女嘅喎。嗯，咁錯曬。 我叫Sophia，你可以叫我Sophia。我叫二仔，叫我老二得。一個。Nice to meet you。好高興認識你。我家權，你叫我新界仔得㗎啦。Hi。我上天，收風。喂，你好啊。你叫咩名啊？喂，可以咁㗎，我有第三個名，你俾多一次機會。我叫海岸亨。 个名咁靓嘅，佢劲过盲嗰个嘅。唔系，喂，其实咧，我个全名咧就好精确。阿妈，阿妈，喂，姐吉祥，姐吉祥，你好啊，系咪姐叫公姐啊？普通话叫莹姐。哦，嘿，你好啊。司徒神啊，我哋七只马骝嚟，有咩大单嘢啊？系喎，司徒神咧？ 佢呢幾日應該做咩做？大家好，好準時噃。等我睇清楚下你哋先嚇。嗯，大家都冇咩變，個個都係型仔型女。司徒神，司徒神，你集集升機去先輸啊！我有一個好重要嘅任務，我想退休，但我一世人有一個遺憾，我只係輸過一次。 就係輸俾霍俊星，我唔想帶住呢個遺憾落棺材。但係霍俊星係澳門賭王，佢從來都冇輸過。放心，我要令佢嘗試到輸嘅滋味。我韞住自己苦練咗一年，我咁努力，我一定有回報。你哋七個係我最親嘅人，我要你哋見證我打敗霍俊星，分享我勝利嘅喜悦。做咩啊？個個送殯咁嘅樣嘅？ 对师傅冇信心啊？唔系。
梗唔系啦，师傅，我对你信心十足啊。不过睇直播冇去现场支持你咁爽啫。冇计啦，佢要同我困兽斗啊嘛，睇直播一样嘅啫。放心，我好快就翻嚟，同大家开香槟庆祝噶啦。司徒，喂，人生有一个遗憾，你仲未够啊？系咪要起翻我妈，你先会觉得刻骨铭心啊？你计错数啦，霍生，条数唔系咁计嘅，计数要计两面噶嘛。今日我赢咗你，我负一加一等于零，而你就变成负一。咁我個遺憾就轉移到你身上。阿司徒鼎啊，喺賭台上邊唔係靠把口定輸贏嘅喎。啱啊，一億銀行本票同我換曬籌碼。司徒，不如你攬住呢一億，開開心心過下半世把啦。用一億將你變成過氣賭王，我認為超值。你憑咩啊？你集咗人揀咗時辰啊，靠運啊，司徒，賭除咗靠運之外，仲要靠氣勢噶。我呢度啲人多過你，我晉升啲錢多過你好多。你輸人、輸陣、輸氣勢，你憑咩贏我啊？就憑我咯。點賭法啊？你話唔掃輕嘛？你揀啦。每人前五隻，鬥大。乜咁樣都可以叫做賭咩？唉，由佢啊，賭運啫嘛，我贏硬嘅。最大嘅同花顺，霍晋升，今次你输俾我。真阴公，我四条烟都输咗俾你个同花顺。不过我好奇怪，点解你副啤牌会有两只围扇烟嘅？一舞傾城有得睇啦，仲有好多精彩嘅片段等緊你，記得 subscribe 埋 TVB USA 嘅官方頻道，就唔怕錯過任何最新 upload 嘅片段啦。